Hello，各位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阿 Jack。今日我哋嚟到濟船尋寶，我哋今日要嚟帶嚟一樣嘢，就係我哋嘅濟船尋寶2025年嘅拆錢機器啊！我相信應該距離上一個拆錢影片應該係好耐之前嘅事，即係就係人哋嘅片都好啦，都好似好舊。我哋今日要嚟帶嚟嘅係包括埋即係有防禦意識嘅。頭先就一格 block 揼出嚟，因為佢拉唔成格。睇下先，我哋直接數出嚟啦，一、二，第二格，因為向前拉50格。嚟考驗我哋嘅數學時間到，我哋嘅10121，睇下先，減50，即係剩71嚿。誒，俾我拉呢嚿得唔得？可以。去，就係剩咁多，然之後再放多一個車轆。咁樣，之後睇下先啊，係唔緊要，我哋直接抌呢部嘢出嚟。喂，得啦，冇錯，就同呢部嘢一模一樣。50格啦，提高半格，跟住放1、2、3、4、5格 block， 低2格，傳送門。咁傳送門就好重要啦。咁點解我呢部嘢會移位？唔緊要，我哋首先第一個防禦就係打開呢個先，冇錯，呢個就係我哋嘅第一個防禦。啱啦，跟住就係我哋嘅另外一 part 啊。首先就有我哋嘅，睇下先啦，有我哋呢個嘅傳送門啦。傳送門就咁樣擺喺頭就得噶啦。跟住就嚟到副裝置，就係我哋呢嚿嘢。各位觀眾朋友可以直接參考。當然啦，如果你冇紫色咧，你用紅色都得嘅，效果一模一樣。然之後下面一嚿豆腐方塊啦。我哋坐上去，跟住我哋要攞出我哋嘅螺絲批。螺絲批係買嘅，即係黃金買嘅都係。框住佢。我覺得應該有啲觀眾朋友睇英文可能有啲難受，我哋轉翻做呢個啦。我哋將矛刪咗佢，跟住撳住呢個方法。你可以飛出嚟，跟住我哋再旋翻住我哋呢嚿。可以見到呢度都有人哋用嘅拆錢傳送門啦。不過我哋就直接飛過第一關啦，停佢第二關嗰度啦。喺差唔多嘅時間撳呢個紋，跟住調整好似咁樣啦。叉，我哋會跌翻嚟。跟住要調整咧，就係我哋嘅齒輪數值，直接跟住我左手邊呢個調就得啦。刪咗矛啊！然之後可以見到啦，旋轉扭力要調啦，旋轉速度要調。可以見到我哋低嘅呢個咧就係咁樣啦。左手邊，好，之後就係我哋嘅按鈕啦。如果你要啟動佢，你要按鈕啦。跟住攞出我哋嘅螺絲批。將成嚿嘢框住，將衝突刪咗去，矛刪咗去。我哋開機嘅時候就會，風火輪，我哋先刪咗佢先。跟住重點嚟啦，我哋要整防禦機制啊嘛。我哋攞出我哋嘅方塊，塞住粒 block， 直接塞住佢，可以咁樣啦，打開啦，然之後塞住佢。咁外面啲人就撳唔到。我相信有啲觀眾朋友應該會有
即係會理解到有啲唔知做乜嘢嘅人，佢哋會係咁會刪你粒掣嘅，再唔係就勾走你啦。可以見到我哋將對門擺喺第二關嘅原因咧，係可以增加佢嘅要錢數量。可以見到我哋咁樣就計我哋穿過咗一關啦。咁我哋就可以獲得基礎嘅第一關獎勵。而家我哋每一 round 就可以攞20咁啦。OK， 以下咧呢個就係我哋2025年嘅刷錢機器，呢個叫做簡單版啦。簡單版又安全又快啦。咁各位觀眾朋友中意我嘅影片嘅話，記得可以呢個訂閱、分享同埋撳鐘仔啊！俾個 like 啊，最好嘅係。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